咁你咪唔住得呢度咯。我係咁冧啲石仔落嚟嘅，上面有吊船做緊嘢，係咁跌嘢落嚟。哇！我前面都跌到喎，我都有中喎，嗰啲紙皮石啊，係嘛？嗰類嘢。呢部嘢好耐歷史㗎咯，有係咪有東華三院個標誌？呢部嘢好耐嘅。今日塞爾特人再輸一場啊！咁主將 Tatum 就大拗柴啊，好似好傷咁啊，應該就波士頓塞爾特人就應該會淘汰啦。跟住另一邊廂勇士啊，輸到3-1啦，又俾人大炒一場，炒20幾分。佢Kuminga 攞咗人哋成隊咁多罰球都冇用。即使入晒啊，咁滯啊！呢個邊度嚟？順天村啊，應該係計觀塘定秀茂坪啊。隔離原來係聯合醫院。順天村石屎都係屎，我寧願要石唔要屎啊！行出面啦。要石不要屎啊！有啲居民大會啊，唔係嗰啲區議員派嘢。禁止賭博活動。有人攞 gas 爐入去，gas 爐燒嘢食，燒出嚟嗰啲嘢仲食唔食得啊？好怪咯。不過日本料理嗰啲都係用 gas 爐啫，燒或者有時燒串燒嗰啲都係嘅。去揾嗰間咩愛群嗰類餐廳定點咧？有間嘢類似愛群噶嘛？呢個新式冬菇亭萬順茶餐廳啊！龍門酒樓，喂，爭鮮啊！冇回轉㗎，淨係外賣㗎，我唔可以入去攞豉油。唔係本身愛群改咗，我就係唔記得咗佢改咗叫咩名啊！我唔記得佢而家叫咩名。
呢個叫田中餅店，有間舊式麵包鋪。係咪有星形葡撻啊？呢度唔係呢間。佢嗰邊度順天村文輝家居五金。哇！呢度有間舊式文具鋪啊，有啲舊扭蛋機啊，但係扭咩？扭次卡哇喎，竟然係10蚊扭一個，呢啲5蚊扭一次。呢個4驅車啊，呢個唔知咩玩具車啊！哇！哪吒都有得扭啊，10蚊。冇得再行噶啦，掘頭路喺酒樓嗰邊行嘅，我記得好似係。3點鐘仲有咁多人飲茶嘅。